我第一次食飯要用可怕呢兩個字去形容佢嘅份量。薑葱炒蟹128蚊，成隻蟹山咁啊！呢啲料多到啊，你要剝開嗰啲料先好辛苦剝到呢啲粥㗎咋。專屬於我哋廣東人嘅浪漫，睇日落搭住薑葱炒蟹。兄弟姊妹大家好，我係思思，今嚟中山神兵嘅一條村入邊食個好出名嘅水蟹粥。哇！呢度簡直就係風涼水冷啊！秋天嚟肯定好鬼舒服嘅。廣州冇秋天嘅。網上啲人話咧5點鐘就好嚟啦，如果晏啲嘅話，啲水蟹就賣晒㗎啦。老闆有嘢食未啊？我聽講你哋呢度水蟹粥好出名㗎嗬？點樣叫啊啲粥？有中煲有細煲。哦，中煲細煲，即係按人分啊，定係點啊？你中意啦。啊，我中意，我唔知㗎，你要話俾我知。蟹粥138蚊係嘛？蟹粥拼個豬肉丸加10蚊。靚係嘛？識揀啊！哇，你睇，老闆話我靚識食啊。咁加蝦幾錢啊？168。你個中煲嘅粥都唔一定食得晒。仲有啲咩小炒出名啲啊？夠啦，你咁多個夠啦，夠晒食噶啦。我就點咗一個餸過就夠㗎啦。或者點個菜先啊，乜嘢都夠晒啦。你一場嚟到山長水遠，跟住唔食多啲好難。太多啦。太多啦，俾我叫多一樣得唔得咧？可以。要個水蟹粥加肉丸嘅，跟住要一個薑葱炒蟹，跟住叫一個九肚魚，就睇下呢個營業時間得4個鐘嘅水蟹粥究竟好唔好食？哇！呢啲蟹係咪就係對面嗰個唐陽㗎？唔係啊，我大海嘅。老闆，你呢度開咗幾耐啦？開咗10幾年啦。都係10幾年啦。呀死啦！我唔記得同你講，我唔要芫茜。啲係水蟹可定係沙木蟹啊？就唔係食水蟹㗎啦。啲人都係認為係水蟹啦咁。我唔係嘅，但係因為你哋個名喺網上搜係水蟹粥啊嘛，我以為就係食水蟹㗎。嗰個名啊。哦，係咪網友起錯名？人哋一路都係呢啲沙木蟹嚟㗎。老闆一路就係話夠㗎啦，唔好叫啦，夠你食㗎啦，唔俾打包啊，打包唔好味㗎。跟住我就只可以點到2個餸，跟住一個主食。且看且珍惜吧，兄弟們！椒鹽九肚魚68蚊，佢又係成座山咁樣堆起嘅，直接就脱骨啦。炸完之後非常之香，嗰啲椒鹽味咧淡淡地。但係海鮮我上個禮拜食過啲更好食嘅九肚魚，呢個係正常嘅好食，嗰個咧係好食就有啲唔正常。哇！喺邊度？薑葱炒蟹128蚊，成隻蟹山咁樣。呢度夾餸咧一定要小心啲，如果唔係一定會上落啲台布度。嗰啲蟹咧就唔係話好大隻嘅，但有高，有啲又有啲毛。哎呀！新鮮蟹，第一啖就知佢係新鮮蟹。跟住佢呢個調味調得好好，薑葱味好夠鑊氣。睇下個殼有冇膏，有少少嗰啲肉，又鮮又嫩又多汁。佢就唔會話好勁嗰啲海水味，但係佢好勁嗰啲鮮甜味。再搭埋呢個薑葱，個味道好好。我食咗幾隻啦，呢度好似未喐過咁樣，超過癮，好滿足啊！今日就係為咗呢個蟹粥嚟嘅，網上咧就一路話佢呢度係水蟹粥，但係老闆都話咗一路都係呢啲蟹唔係水蟹嚟嘅。128蚊蟹粥，跟住加咗豬肉丸加10蚊，哇！料多到啊！盡量避開啲芫茜嚇。哇得啊，鮮甜綿滑，仲可以咬到嗰啲花生碎。唯一美中不足就係有少少芫茜味，呢個冇辦法啦。哇！喺呢度食嘢超正，一路食喺一路睇日落啊！專屬於我哋廣東人嘅浪漫，睇日落搭住薑葱炒蟹。佢呢度所有蟹咧都係完整嘅。我喺澳門食嗰啲水蟹粥咧，佢哋就係斬件，佢主要係新鮮，佢點樣整都好食㗎。每一啖都係嗰種好鮮甜、好水潤嗰啲蟹肉，就係細隻啲，但係咁樣食起身真係好滿足。再試下佢啲豬肉丸先，哇！呢啲應該係手擠嘅，佢啲形狀都唔一樣嘅，覺得冇啲蟹肉咁正嘅，係我嚟調味咯。138蚊咁大份，跟住料咁多，幾個人都好難食晒。佢哋唔知啊，你係唔知係網紅啊？啊，唔使知㗎，我就普通食客嚟嘅啫嘛。係咪太子爺嚟㗎？唔係啊，我隔離屋嘅。兄弟姊妹們，經過我哋嘅不斷努力，個蟹山終於解決咗咯。但係個粥真係冇辦法啦，食唔到，我哋打包翻去食。點解張相發上朋友圈有冇問題啊？可以影啊，冇問題啊。咁都要幫我埋咗單先㗎。俾我睇下你影成點樣，我有偶像包袱㗎。兄弟姊妹們，今日食嘅300蚊
嗱，佢呢度嘅環境大家都睇到啦，但係個老闆其實好熱情，跟住佢個份量同埋味道都 OK 嘅。兄弟姊妹們，仲有冇嗰啲咩好好食啊，跟住份量好大嘅地方？評論區話俾我知啦。Bisous。